喂，大家好，呢度係 Garden，呢度每日咧就做啲金融市場上嘅分析啦，然之後講啲部署同埋策略嘅，仲會講啲做 day trade 做法啦。影片就講重要位置做參考嘅，我哋睇睇呢個道指嘅分析啦。首先啦，review 翻尋日道指分析先。尋日道指咁啊，Garden 咧呢個 YouTube 會員制度咧就正式開放咗啦。咁大家如果想支持 Garden 呢個 channel 啦，甚至乎想每一日收到 Garden 最準確、最 update 嘅資訊咧，例如呢個黃金分析啊、美股三大指數影片分析啊，甚至乎可能恒生指數 quick update 啊，或者一啲市場有機會嘅話呢，係啦，咁啊你就可以加入呢個 YouTube 會員啦，咁就可以冇限制咁收到每一日 Garden 最準確、最新嘅金融市場資訊啦。好，咁啊講翻道指先，嗱先講翻我哋尋日點樣睇先啦。嗱，暫時嚟講，咁啊今日就長話短説啦。12月份咁Garden就睇住兩個位置嘅，咁啊道指上面就係46850啦，下邊就係呢個位置啦，45720啦，樓上樓下，咁我哋就睇12月份嘅方向係向上或者向下啦。嗱，尋日嚟講啦，道指咧就上咗上去12月份重要位置樓上嘅，咁所以咧暫時嚟講，其實我哋都偏好向上為主嘅，即係向上睇，係啦，咁所以低買會比較上好啲啦，咁係啦，咁所以尋日嚟講啦，當然啦，我哋都要睇住上邊有幾個位置啦，咁係啦，咁所以我哋就會睇住睇一睇有兩個位置，尋日應該都俾咗兩個位置俾大家，就應該都足夠去應付噶啦。第一就係睇一睇佢有冇機會喺476呢啲位置做到support買入信號，就向翻上面睇，或者佢能夠上到上47770樓上，係啦，咁我哋就會睇到上邊479，係啦，咁啊尋日啦，最後咧道指就喺呢個亞洲市啦、歐洲市啦，咁啊喺47770附近喺度未行住啦。咁啊美國市咧應該就喺下邊嘅。咁我尋日都有睇啦，一開始咧就直接就衝咗上邊啦，直衝47770樓上，咁啊直接就到咗我哋上邊嘅位置啦，479係啦。咁啊曾經 overshoot 咗上邊去到47951啦呢啲位置啦。咁但係你見到啦，好明顯最後都係上唔到479係啦。咁啊之後停咗喺度。咁啊所以尋日Garden都同大家講，道指就俾住兩個位置俾大家啦，就應該就足夠用嘅啦。尋晚咁啊最後啦479嘅位置就上唔到啦，咁啊最後就跌翻落去47770樓下，咁啊直接就去到下邊嘅位置476啦。咁尋日都同大家講啦，如果佢去到476樓下嘅話呢，我哋先至有條件呢藍色箭嘴做沽嘅。喺樓上嘅，咁我哋都唔會特別向下做住，係啦。因為始終咧都係12月份重要位置樓上啦，咁落翻落後先至正式落樓梯級啦，咁係啦，咁但係啦，尋晚應該臨收市啦，先至去翻476啲位置咧，咁所以尋晚就應該冇乜特別好嘅機會去做淡啦，係啦，咁啊，所以咧而家亞洲市咧就慢慢推翻上邊大概476啲位置啦，咁係啦，咁啊，所以我哋道指尋日都繼續準確啦，暫時尋晚就睇住呢兩個位置，咁啊非常之好啦。好，咁所以嚟緊道指可以點樣睇呢？咁啊，講之前啦，希望大家睇影片嘅記得留言、點讚、訂閱、分享，打開隔離嘅小鈴鐺啦。有咩最新影片資訊 update 咧？咁啊，第一時間通知到你啦。咁啊，有啲朋友仔咧都問，Garden平時用開啲咩平台 broker 去 trade 咗金融市場㗎？咁有間 broker 咧就叫做 Pepperstone。咁呢間 broker 係Garden其中一間有用嘅 broker 去做呢個金融市場嘅。咁啊，當中就非常之多產品去做啦，例如呢個外匯啦、加密貨幣啦、指數啦。道指、納指、標普、香港恒生指數，咁啊呢個黃金、銀、油，咁啊全部都可以做到啦。咁啊，大家如果係Garden聽眾朋友呢，有兩個優惠可以送到俾大家。第一個優惠就係呢個獨家嘅佣金回贈啊，咁呢個優惠就非常之好啦，即係你做開交易就變相可以直接送錢落你戶口度啊。咁呢個優惠如果大家有用開嘅朋友仔應該知道佢嘅好處啦。好，第二個優惠啦，佢就係贊助你用呢個付費版嘅 TradingView 嘅，咁啊應該可以去到 Premium 級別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就可以研究下呢間 book 卡，適唔適合大家用？適合嘅咁就可以攞埋頭先所講嘅兩個優惠啦。咁如果有興趣點樣做呢？咁你睇Garden嘅 YouTube 影片啦，咁下面呢有個影片資訊欄嘅，我就擺條 link 喺度啦，叫做Garden使用的平台 book 卡。只要你撳翻呢條 link 去開戶嘅話呢，佢就直接知道你係Garden聽眾朋友啦，就直接攞到頭先所講嘅兩個優惠啦。咁如果你本身已經係呢間 book 卡嘅用戶，已經用緊啦，或者有戶口係啦，你想攞翻呢兩個優惠得唔得呢？都冇問題。咁你就可能撳翻呢條 link Telegram 聯絡翻Garden，咁Garden就再教翻你點樣攞呢兩個優惠啦。咁啊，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啦，記得留言、點讚、訂閱、分享 CLSS。好，咁啊講翻道指啦。嗱，首先啦，今晚咧就一定要留意噶啦，我哋有呢個重要數據，一定要睇住，因為應該唔好話今個禮拜啦，年尾啦，因為其實而家12月啦，年尾都得翻2-3個禮拜左右啦。咁啊，最重要就係今日啦，係啊，因為之後嗰啲就應該，除非有啲特別事件發生啦，咁我相信就應該可能都會比較穩定啲噶，呢個世界局勢啊，甚至乎一啲
政治經濟上面嘅嘢啦。咁所以今晚就一定要留意啦，就係呢個聯儲局議息啦，係啦。咁但係議息之前，咁我哋要留意一下先，就係香港時間夜晚9點半都有個一啲就業數據會公布啦，咁大家要留意一下啦。9點半係啦，咁今晚香港時間夜晚凌晨3點鐘，咁就呢個聯儲局議息啦。係啦，咁之前咧都有略略提過嘅，咁啊應該就議息結果咧，我自己認為對個市場就影響不大。咁當然啦，咁我哋都要留意，始終呢個都係一個即係俗稱重要數據啦，都有機會聯到個市場有啲波動性啊、volatility 啊、啲震盪嘅，係啦。咁啊呢度都略略講一講啦。咁啊之前點解自己Garden都認為呢個聯儲局議息對呢個市場冇乜太大呢個即係會唔會特別有個驚喜咧？因為始終大家都塵埃落定咗啦，因為今年嚟講，即係聯儲局，即係大家 expect 聯儲局會減3次息，係啦，其實唔止3次嘅，喺年頭嗰時唔止expect 大家減3次嘅，只不過去到真係年尾啦，遲遲都未減，咁今年第一次減息係9月，跟住之後10月係啦，咁啊減咗2次息㗎啦，咁啊所以大家都 expect 埋今次最後一次會議就會減埋最後嗰次，都係減0.25係啦。咁但係咧，之前咧呢個聯儲局就放鷹啦，就認為就唔會特別去減息啦。咁但係其實呢個已經唔係重點啦，因為上次都提過大家，而家咧其實就係個焦點轉咗啦，反而咧就唔係轉今次究竟減唔減息，而家係 focus， 即係你見到新聞都開始喺度吹風嘅。咁之前Garden都預先同大家講咗，而家係講緊下年嘅話咧，特朗普應該咧就會踢走呢個聯儲局主席啦，跟住之後就擺自己有上任，跟住之後咧就真係瘋狂減息啦，係啊！你而家就開始即係吹緊呢一樣嘢，就開始即係有啲炒作啦咁。因為出年嘅話咧，就算聯儲局主席唔走嘅話咧，佢5月份都要走啊，因為佢真係任期完咗啦咁。所以而家就諗緊邊一個係特朗普嘅人啦，而家係講緊邊一個係一個繼任人選。會上任新嘅主席啊，咁係啦，跟住之後就應該就奉行特朗普嘅政策啦，佢想點就點樣啦，即係正式就掌控埋呢個聯儲局呢個機構啦，係啦，咁所以今次嚟講咧，我自己認為啦，咁當然唔係絕對啦，咁因為呢個純粹係一個少少一啲基本上嘅去分享一下啦，點去睇啦咁，所以即係今晚3點鐘就公布啦，究竟係減0.25啊，定係維持利率不變咧？咁係啦，咁應該就唔會特別加息嘅啦，純粹應該兩個 option 啊，就係維持利率不變或者減0.25。咁咧應該對個市場唔會有特別影響嘅，甚至乎可能3點半之後咧個 press con 咧都唔會話咁影響個市場嘅，係啦，因為大家都 expect 咗，就算佢今次唔減，出年都應該需要去減啦，係啦，咁所以呢個就少少即係一啲即係我自己嘅睇法啦，就分享俾大家啦，咁係啦，咁但係。係啦，咁我哋點都要睇翻個價格走勢噶嘛，咁係啦，所以我就睇住價格走勢咧，去即係部署翻呢樣嘢就比較上好啲啦，咁係啦，咁啊我哋先睇啦，道指嗱，暫時嚟講啦，咁啊你見到咧12月份仲要位置樓上，咁其實咧我都係偏好向上嘅，只不過咧尋晚咁咧我哋會睇住476呢個位置啦，佢真係跌咗落樓下，咁所以有條件嘅話咧，如果今日佢唔上翻476樓上嘅話咧，咁我都唔會咁進取去買住嘅，係啦。咁哪怕佢一公佈嗰時個市開始跌落去，或者佢公佈之前已經開始跌落去啦，咁所以咧我哋都係貫徹尋日嘅做法啦。喺476樓下嘅，如果啲沽出信號嘅話，咁我都會嘗試向下做嘅。咁下邊嘅位置就係474啦，呢個位置啦。咁再落嘅話咧就係呢個位置啦，47240啦，呢個位置啦，咁係啦。咁只要如果今晚數據公佈完咗之後，係啦，咁或者你等埋聽日都冇所謂嘅，因為真係喺呢啲咁嘅市況嘅話咧，就即係真係睇一睇個市況。雖然我自己認為個影響唔會特別太大啦，咁但係呢個唔係絕對啊嘛。咁同埋都等個市場 steady 翻啦，即係冇啲不確定嘅因素啦，從而你去揾一啲機會去做嘅話咧，呢個成日都即係我自己首先我自己會咁樣做啦，同埋我都不斷教啲同學仔都係咁樣做嘅，即係成日都話我哋做交易嘅真係唔係賭博。我哋希望咧，所有嘢都 confirm 嘅，即係唔係冇，即係唔好一啲不確定嘅嘢喺度左右自己，即係左右自己嘅 position 咧，咁係啦，咁啊變相你咪可以將個賭博減到最低咯，甚至乎唔係去賭個市場咯，係啦，咁所以呢個就即係少少分享啦，俾大家去可以參考一下啦，咁係啦，咁啊所以最好啦，咁即係呢啲位置就俾大家去參考啦。如果真係去到呢啲位置，佢真係有機會咧。前提下喺47240樓上仍然都有 support 買入信號做到嘅話咧，咁去到呢啲位置就真係變相
低埋啦，係啦，即係比較上高嘅位置低埋，係啦，咁所以我調即係暫時呢個 moment 啦，個死線就係47,240呢啲位置，係啦，咁所以如果有啲 support 買入進度做到嘅話咧，我都會嘗試向翻上睇嘅。咁最好啦，就真係喺476樓上啦，咁做到嘅話咧，咁我都係會向翻上，咁上面都係睇47770，再上就係呢個位置479啦。係啦，咁啊之前講咗呢條紅線啦，就係大概48050啦，再上都上面嘅，係啦，咁就正式再一次挑戰歷史高位噶啦，暫時就未住啦，因為之前2日都頂住咗咧，咁係啦，咁暫時就係咁樣啦，道指，咁所以就睇一睇今晚嘅數據係點樣啦。好，咁啊好快嚟睇睇一個納指先。咁納指啦，都係一樣，先講我哋12月份嘅睇法啦。咁啊，12月份兩個位置，上邊咧就係呢個位置25200，下邊咧就係呢個位置23970。樓上嘅，我哋12月份方向繼續向上；樓下嘅，咁就之前講咗啦，我哋先至會慢慢向下睇嘅。係啦，咁啊，尋日都同大家講咗啦，納指，咁啊，納指咧理論上咧就仍然都喺呢一格度噶啦。上個禮拜都一直都喺呢一格度噶啦。咁上面就係呢個位置25740啦，下邊就係呢個位置25470啦。咁上個禮拜即係尋日啦，都同大家講，去到25740點都要壓略噶啦，因為企到上面嘅，先至有條件可以比較順啲。如果唔係嘅話咧，就一定會 cap 住嘅，因為呢個係相對比較上而家呢個 moment 一個重要少少嘅位置啦，係啦，有啲分量嘅位置啦，咁係啦，咁最後都未上到，即係未上到上邊啦，咁係啦，咁所以尋日嚟講啦，咁我哋其實都係look for買為主啦，咁我哋最好就等佢回翻落去25470呢個位置啦，咁啊做好 support 買入信號先至向翻上睇，或者係真正企到上去25740樓上，咁啊上面就睇到大概259，係啦，咁啊尋日最後啦都冇啊，都係夾咗喺中間嗰度啊，係啊，咁你見到都係上又未去到25740樓上，咁但係跌咧又未跌到落去25470喺中間，係啦，咁所以今日啦都係一樣噶啦，我相信仍然都喺呢一格嗰度游走噶啦，咁啊應該就要等埋今晚咧呢個公佈議息睇一睇點啦，都係一樣啦。咁公佈完議息結果，佢能夠上到上邊嘅25740，咁一定係向上睇噶啦，咁就一定唔會睇淡，係啦。咁大家都要知道啦，而家仍然都係12月份重要位置又上啦，咁所以哪怕做淡嘅，全部都係啲逆勢嘅操作啦，咁係啦。咁所以如果係啦，公佈完之後咧，佢喺呢個位置25470樓下，咁就一定係向下睇啦。咁都係去到大概25200，我哋12月份重要位置就要壓略噶啦，就要暫停噶啦。除非佢真係入翻落樓下，入翻落樓下都唔需要心急去做住，我哋真係等佢確定咗跌翻落樓下嘅，即係好似我哋上個月咁啦，跟我家人聽眾朋友都知道上個月佢係有啲位置真係唔跌就唔跌住噶啦，咁但係佢跌咗入去嘅話咧，咁你就可以更加確定去做呢個部署啦，係啦，咁啊我哋就會睇住呢幾個動作啦，咁係啦，總之所有做股都係藍色箭嘴，咁尋日都有同大家講過。如果佢真係挨近翻25740呢個位置唔上嘅話咧，咁喺呢啲位置如果有啲沽出信號嘅話，可以嘗試一下，咁啊做一個沽向翻下，咁但係都係逆勢箭嘴，藍色箭嘴逆勢做法，咁就唔能夠太貪心噶啦，呢個就一直都同大家講咗啦，係啦，咁啊暫時都係睇住呢兩個位置啦，呢兩個位置就比較上重要啲，呢一格嗰度未有特別變化，納指係啦，咁啊再慢慢去觀察啦，今晚好，咁啊好快嚟睇一個 S&P 標普先 ，S&P 標普。咁啊，我哋先講我哋12月份兩個位置啦。咁啊，上邊就係睇住呢個位置6765啊，咁下邊咧就係呢個位置6530、6529係啦，大概咁樣啦，呢個位啦。樓上嘅、樓下嘅，咁我哋就會知道12月份嘅方向啦。嗱，暫時嚟講啦 ，S&P 咧都係向上嘅12月份係啦，因為上咗上樓上啦。咁所以尋日嚟講咧，我哋都係 look for 一啲買入嘅機會比較上好啲噶啦。咁啊，第一個就係呢個位置6845呢個位置喺樓上嘅。一啲 support 買入信號咧，都嘗試向上睇，咁上面就係6879啦，係啦，咁6879呢個位置咧，都係同呢個納指上面嘅位置講過，呢個位置喺而家呢個 moment 比較上有啲份量，有啲重要，係啦，佢上唔到上面嘅話咧，就真係未上到住嘅，但係上到上面企到嘅話咧，咁我相信再破頂係啦，咁啊都指日可待啦，咁啊暫時嚟講啦 S&P 你見到咧，同納指都係一樣啦，夾住咗喺呢個樓層度啦，咁中間咧 S&P 就可以再劃分細樓層啦，1、2、3啦，咁係啦，咁尋日就喺呢兩層度係啦，咁啊尋日其實理論上咧佢就喺爬咗上面嘅呢個位置6845，咁但係佢就冇繼續再推動我哋睇嘅位置啦，6879啦，咁就停咗喺度啦，咁最後又跌翻落樓下，咁啊而家都係圍繞住呢啲位置附近喺度遊走啫，係啦，咁所以今日啦 S&P 咧係啦，只要佢仍然都喺呢個位置。6823樓上
咁我都仍然都係look for向上睇嘅，係啦。咁當然佢上埋上6845樓上就更加好啦。咁上邊就6879啦。咁上樓上嘅頭先都同大家講咗，咁我哋就會睇呢個歷史高位噶啦，係啦。咁啊，當佢今日跌翻落去6823樓下嘅話呢，咁第一啦就一定唔做買住啦。咁呢個位置嘅話呢，你係有條件可以揾啲沽出信號，咁啊向翻下做。咁但係都係一啲藍色箭嘴啦。咁下邊就有一個位置就6793啦，係啦。咁啊再落呢，就係我哋嘅12月份重要位置6765呢個位置啦。好，咁啊應該三大指數分析就係咁啦。咁啊希望幫到大家啦，同希望大家記得留言、點讚、訂閱、分享 CLSS。今日係咁多啦，之後再見。